單車隊，犀利喎，烏龜踩上嚟。鵝卵石徑啊！試下玩下先。五吉腳嘅位，哇唔得啦，吉腳到頂唔順啦，真係唔玩。燒烤場行出嚟，咁樣馬鞍山村路咧，就跟住呢個火牌行入去啦。一律收費9元正，星期六假期就1個鐘一班。好啦，條橋行過嚟之後呢，繼續行，仲有條小溪喎，幾靚喎。喺嗰邊行過嚟，見到呢個牌，昂坪佢指嗰邊喎，但係咧地圖教行呢度上去，咁啊，跳上去睇下啦。流水聲，有條小溪，有流水聲，睇下有冇得遠 zoom 先。冇噶，我即時 zoom 噶。喂，馬鞍山村路呢度應該係個咩村巴總站，佢寫咁昂坪上去喎，咁啊跟住上咯，再行上去啦。有公廁，不過去咗唔使啦。我繼續。呢度就係講嗰個咩石場啊，停車場，不過都好難揸到上嚟噶啦，咁嘅位。唉，繼續。哦，原來呢度起個咩此溪水供應附近村民日常飲用，請勿污染，就圍住咗啦。繼續。有小溪，有溪流，佢攬過去，繼續。石級，石級，石級誒石級，想下，行上嚟，好多人，跟住我哋去呢個昂坪營地，繼續落。嚟路，啲人話咁樣有郊野感覺喎，前面一路都幾多人。星期日，小心，有牛，呢隻牛企定定唔喐喎，差啲以為公仔嚟添，真係以為唔睬人。拗晒太陽啊！係啦，唔喐。有耳仔嘅喎，咩 B8818，寫住818佢耳仔。有一隻黑牛，係啦，我哋撈住黑牛，係啦，壓力幾鋪重裝。好上嚟啦，行到上嚟咁大個草皮草地，好啦，再睇下先，下聲睇靚景先，下聲行出嚟睇靚景，下聲行出嚟睇靚景，哇，正啊 ，nice， 望晒成個西貢，不過咧。冇遠處冇嘢爭啲啲喎，我計啦 Action Cam， 唉，繼續行個咩風試下先，繼續，好風呢度，繼續，我睇下佢哋喺咪上面先，睇下佢哋昂坪營地。幾靚！做咁咩啊？放飛機咯！放飛機？係啊！去揾你？係啦，去放飛機，順便去揾人。沿住條路
睇下一路沿住路抄啦，睇下抄唔抄到佢哋啦。哎呀，哇！咁細粒真係好難認人喎，點揾啊？你好唔好？你好似飛緊啊！係啊，飛緊啊！我都想試下。好難飛㗎，要考牌㗎。哇！點揾佢哋啦？哎呀，一路沿住條路上去揾下先。唉，一路上山。揾到喎！上山揾人啊，係啊。唉，一路上。邊個人啊？跟住上啊！一路上山啊！哎呦！而家狀態。哇！要揾喺度揾人認真唔易啦。喺山上面喎，係啦。唔見人喎。哇！跟住冇圖傳啦。哇！咪啦，冇圖傳啦，再落就翻嚟先啦，哎呀！你喺度？我見到佢哋先，衝落山啦！衝落山水源會，風速就極大。終於匯合到啦！好彩冇行上山，用飛機去睇睇先啫。唉喲，昂坪觀景台，哇！我都唔係睇嘢嘅地方啦。呢啲爛路先有行山 feel 喎，我又唔多覺啦。哇！行呢啲山先爛路先有 feel 喎，哇！唔知似日本邊度喎，我又唔覺啦。佢話呢啲路似日本喎，係咯。企嶺下茅坪。好啦，繼續斜到咁，我都唔知行沿路行翻轉頭攞車啦，定搭車翻去，再搭的士攞車啦。咁嘅環境，仲有一節行，就係呢段仔路似日本，OK 啦。嗰大堂嗰度咪有個咩？去嗰度 OK 啦，似日本喎，行呢度。咦 OK 喎，幾似日本路喎，就真係呢段路。又 OK 喎，落樓梯落咗成個鐘，終於見到村屋啦。OK。標記柱咩 C0000。We are here，終於落翻山底啦。咩餅咩碑，麥理浩昂坪新村嚟呢度，靚喎靚喎。
1A 翻去市中心。你啲海鮮船賣海鮮啦，釣上嚟俾你，撈上嚟俾你啲海鮮。搭99號落到嚟恒安，或者試下行翻上山都好喎。恒安景幾靚喎，有商場喎。去洗個手先，再挑戰行翻上去馬鞍山安街市。呢度嘢食喎。好啦，重新行翻上去燒烤場喎，試下啦。天色未黑，搏一搏試下啦，慳翻少少的士錢。見到啲咁嘅小白花，都幾靚嘅，呢個行山 feel 嘅。咦？竟然有個咁嘅小局部喎，OK 靚喎。有流水聲喎，唔錯喎。嘿，仲有700幾米10幾分鐘啊！喺度艇嚟唞下先啦。中國式涼亭馬鞍山亭，喺上面唞唞先。終於到返馬鞍山家樂徑燒烤場，終於上返嚟啦！上返嚟攞車啦，攞命慳返少少的士錢啦！抄牌，應該唔關我部事啊！不過快啲快，唔搞啦！抄牌，馬飛！抄牌！哎呦，喺閃晒燈上面，抄牌 ！Let's go！ 快頭啊！快頭！